喺今晚嘅11點左右咧，喺新界北區嘅呢個立蘭武德紀念中學發生咗一宗3級火警。暫時知道有2名傷者，其中1名女傷者咧就係呢間學校校長嘅太太。仲有人㗎，你信我啊！喂，先生，你唔想掹㗎？你唔可以入去㗎！先生，你冷靜啲啊！消防員車閣上面已經冇人㗎啦。冷靜啲，喺校務處啊！喺校務處啊！係真㗎，你信我啊！學校有鬼啊！我係立蘭武德中學嘅學生，我仲記得嗰晚，我喺學校準備緊開放日啲嘢，我哋做到好夜，突然間聽到廣播叫咗個同學去校務處，我未見過呢間校務處嘅，呢度根本冇校務處。收咗幾多個啊？好似話4個喎。Oh my god！ 邊度夠分㗎？咪住先，咁佢哋咪寄宿㗎？係啩？死啦！我驚我唔夠時間去準備啊！咩準備啊你？我咧，你作死啊你！1萬。喂，經理樓價，今年係咪收咗4個男生啊？查婆我嘅 duty 啊！唔好啦，講啦，你好心急㗎。係啊，你未食啊？你未食啊？係咩樣㗎？想知自己去睇下咯。行啦。喂，咪住等陣先，咁佢哋邊度啫？校務處啊。校長，我哋立蘭武德嘅校風一向都係數一數二，而家突然間嚟咗4個男生，我想象唔到會發生咩事。但係而家好多女校都開始轉咗做男女校㗎啦，點解我哋唔可以啫？唔可以就係唔可以啊！ Miss 方，我諗你反應太大啦。況且你都知道收生不足對學校係冇好處㗎。呢4位男生就交俾你啦，麻煩你好好睇住佢哋。我想睇下先啦。拜拜。拜拜。打俾我。嗯。喂。今年我哋又同房喎。係啊，又編埋同一間房啊嘛。仲有我。仲有我。學校規定校服裙唔可以短過細路嗰對上2寸，你犯校規喎。咁樣啱啱睇啊！你喺度食緊啲咩？啊，冇啊。誒 ，Miss 方 ，Miss 方，何日問你跟我嚟？各位老師、各位同學早晨，新嘅學年又開始啦。而今年亦係我哋立蘭武德紀念中學建校30週年。喺呢度，我希望大家能夠重新認知我哋嘅校訓，明辨篤行，中庸篇中記載孔子訓勉學生嘅神話。死嘢！喂，你知唔知課室入邊係唔準用手提電話㗎？收翻埋佢。我叫阿迪啊，你咧？喂，大家同學都想認識下啫。嗱，我自我介紹先，我叫劉卓斌。嗱，呢個高漢強啊，我哋以前嘅同學嚟㗎啦。喂，同學你叫咩名啊？
我叫李國忠啊，你哋可以叫我做 Charlie。咁你咧？係啊，咁你咧？何日文。哦，何日文喎，個名幾好聽喎。喂，你邊度？廁所。喂，咁啊，喂，一齊啦。喂，點啊？係咪去廁所都要跟住啊？快啲翻啊！睇下開大定開細啊！搞咩啊？搵極都搵唔到男廁嘅？咁呢間女校嚟噶嘛？唉，從今開始已經唔係啦。但係我哋唔多次受歡迎喎。嗱，總之我打死都唔會走㗎。我哋嗰邊睇下。喂，去睇餐單啊！咩餐單啊？行啦，死蠢！好多謝校長帶俾我哋各位同學咁有意思嘅訓示。喺呢個時候，我都有一件事想同大家宣佈嘅。今年我哋立蘭同以往有啲唔同，我哋啱啱收咗4位男生。肅靜，請大家肅靜。相信大家都會記得，我哋第一條校規係為咗提高學習氣氛。喂，呢度啊！純樸嘅校風，同埋實踐明辨篤行呢個立蘭冇得嘅學校辦學精神。本校入面係唔能夠，係不准。喂，請大家肅靜，肅靜，請肅靜。冇事㗎，小班。校規第一條係不准，談戀愛，不准愛，不准愛，談戀愛，不准談戀愛，不准愛，不准愛。